可能你咪計個時咯，10秒內一定要答唔到就走咁咯。咁都好長喎！黐線，如果我係中粉點會答唔出啫？如果真係咁叻喎，大佬，但係啲問題難啲，我打字都打唔切啦。你揀選擇題嘅啫，梗係點會打字我喺啫？嗰個，我喺個死人城市售票網用4部機 refresh 咗1個鐘，終於 refresh 到入去啦。好啦，咁跟住我入到去之後，好快咁樣唔知點樣揀咗個位買咗張飛啦。然之後到俾錢嗰一刻，你嗰個題目稍微難少少，我撲街我答唔出，咁張飛就冇咗啦。第3首歌係乜嘢咁樣嗰啲？黐咗線啊！台主阿木，就我小新，咪高峰。好啊！大家好啊！呢個係台主啊，我係咪高峰嘅台主啊。大家好啊，我係阿木啊。我係小新啊。又話到12點啦，小新。係啦，台主一台之主啊，我哋做係咯靠你噶。係咯，我就係因為你，啊所以我哋先12點仲繼續喺度。就係因為你，所以我哋先12點繼續凝聚喺呢一度做呢個台。喂，唔好講呢啲嘢啦，我冇逼大家留低噶，我自己都好想走啊，你知唔知啊？你自己遲收工，仲喺度話人一台之主，黐線！邊有？唔係咁呢個都學阿黃之華話齋，搵食啫，我想噶。我都唔想嘅，大家不如散咗佢啦，好嘛？佢唔係話搵食啫犯法咩？佢仲有第3句噶嘛？第三句㗎嘛溝你用。搵食咩？係咯，搵食啫，犯法啊！我想㗎咁樣噶嘛。哦，OK，咁識嘅咩你大家一人一半啦，打和啦。好啦，anyway，咁而家講咩啊？哇，咁入正題啦。喂，有冇試過去睇黃子華棟篤笑，但係買唔到飛，俾啲黃牛搶晒啊？冇啊，得我收聲。你點解收聲？因為我冇經歷過黃牛嘅年代啊。買唔到飛唔使咁 sad 嘅。係咯，買唔到飛唔使咁 sad 嘅嚇。如果啊，當年黃子華嘅棟篤笑啊，嗰個賣飛嘅方法啊，好似呢個似卡華咁樣，咁就係有效杜絕黃牛啦，係咪咧？切卡華，不如我哋同大家講下切卡華係點樣賣先嘅啦。係啦，咁啊，其實早1-2個星期到啦，咁啊奧海城嗰度咧就 keep 住有一個切卡華嘅香港官方限定店啦。咁大家都知咩切卡華啦，咁嗰隻貓啊、兔仔啊、飛鼠等等咧，近幾年喺香港度好興嘅一個日本嘅動畫嘅公仔啦。咁啊喺香港有個限定店，咁啊前排咧就買一啲限定嘅公仔啦。咁當然大家知道香港人一買呢啲咁樣嘅限定嘢會點咧？就係排隊，通宵排隊，攞埋個帳篷啊，攞埋張凳去排噶啦。咁啊，但係咧，嗰個店家咧就諗咗個好有趣嘅方法去杜絕黃牛啦。咁就係咧，當你想去到買嘅時候咧，就算你排隊排好前都好啦，佢都會去問你一啲有關於呢一套嘢嘅一啲問題啊。咁啊，即係嘗試去西走一班咧，根本就唔識呢個系列啊，或者真係純粹為咗排隊為咗嚟買嘅一類人啦。咁佢又問咗少少，其實嗰啲都最主要係，係啦，係佢攞嚟炒，但係佢自己根本唔識，即係話你根本對呢樣嘢冇愛，係冇愛嘅嘢，你就應該要讓翻俾有愛嘅人嚟買嚇，服務粉絲嘅佢哋係咁啊。係咪咁？但係唔係真係咁樣先？即係其實咁樣會唔會話我排咗隊就一定要賣俾我㗎？呢件事唔係㗎嘛。其實就如果你係一買，你情我願㗎嘛，一買。係你情我願係講緊嗱，如果間公司對間公司嚟講啊，你排隊，我咪賣俾你咯，即係我都係收錢嘅啫，即係你嗰100蚊同人哋嗰100蚊冇分別㗎嘛。咁但係佢係真係為粉絲服務嘅話，佢當然就係想即係中間有愛嘅話，當然就會想佢整出嚟有愛嘅嘢係比起即係俾到真係重視佢嘅人咯。即係嗰下嘅情緒價值係對個 creator 同埋對個支持者都係有用嘅咯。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㗎，我覺得。即係你真係分到邊個係支持者，然後你賣俾佢係一個幾好嘅概念嚟㗎。係啊，其實我見好多演唱會或者 show 咧，佢都用唔同嘅方式去嘗試杜絕黃牛，真係將啲飛俾翻 fans 嘅。
即係之前日本啊嗰啲佢會搞實名制登記咁啊，不過香港搞就話太貴啦。但係之前亦都有好似試當真嗰啲咧，佢可能每一日都唔同價錢，就係盡量杜絕翻黃牛呢一樣嘢咯。咁其實問問題考試呢個方式，可能都係其中一個可以，係一個現場版，我覺得係幾可行嘅方案咯。不過如果轉咗做上網嘅話，好似就比較難執行啲啊。又唔一定喎。喂，其實你上網，你喺入去賣票嗰個，即係你俾錢之前，佢加多個 page，就係你要答問題你先走得嘅，你先去得嘅。咁其實都可以玩啦。喂，唔知你有冇用過動畫風，即係巴哈姆特動畫風咧？你睇完佢套動畫之後咧，最尾佢都會有個問題㗎。佢都會有個同動畫相關嘅問題問你，咁睇下你答到，咪可能就獎勵你少少唔知咩賺埋積分呢啲咁嘅嘢啦。你咪用呢啲方法去整個 mask， 跟住攔住佢，等佢哋話唔可以就咁直接去俾錢嘅，一定要答啱問題先有得俾錢嘅。其實 OK 嘅喎。但係網上呢樣嘢但係可以 search 噶嘛，係啊。係啊，或者問 AI 噶嘛而家。哦，咁可能你咪計個時咯，10秒內一定要答唔到就走咁咯。咁都好扯喎！黐線，如果我係中粉點會答唔出啫？如果真係，喂大佬，但係啲問題難啲，我打字都打唔切啦。你揀選擇題嘅啫，梗係點會打字啫？我喺個死人城市售票網用4部機 refresh 咗1個鐘，終於 refresh 到入去啦。好啦，咁跟住我入到去之後，好快咁樣唔知點樣揀咗個位買咗張飛啦。然之後到俾錢嗰一刻。你嗰個題目稍為難少少，我撲街我答唔出。咁張飛又冇咗。第3首歌係乜嘢咁樣嗰啲？喂，係咁噶啦。喂，真係中粉嘅，你係要中到一個地步噶嘛？經典紅館幾萬個人、5萬個人，唔通個個都係嗰啲冇嘢，平時食飽飯冇嘢做，喺度刨維基就哇哇張敬軒原來佢唔知10幾年出道，然之後又世代原來係講緊1997年後嘅咁樣嗰啲，唔係個個都會刨維基噶嘛？係咪咁嘅意思？你真係對嗰樣嘢有愛嘅，你點會唔知啫？嗱，就好似譬如我咁，你問我陳奕迅幾時出道？97年出道嘅。係啊，有一首歌叫《時代曲》，黃偉文作嘅。你中意邊個車隊啊？嚇，我中意麥拿倫噶嘛。麥拿倫啊嘛，麥拿倫出嘅第3部車，佢係幾多 CC 㗎？CC 幾多 CC？ 10秒啊！10秒啊！喂，咁大得啦，我唔買啦，我走啦，我唔買。計時完啦，我幫大家計咗時啦。哇！我唔買，我走啦。所以我覺得嗰個問題嘅難度其實都係有需要討論嘅，即係我唔知到底嗰個店員啦問咗嗰個即係排隊黨嘅人咧條問題係乜嘢啦？但係即係可能我哋大家眼中就好簡單，大家都識答嘅。但係會唔會有啲情況之下咧個問題係會太難，係真係會篩走咗一啲唔係好即係超級 fans 嘅 fans 咧？即係假設我唔係自己買嘅，我幫我女朋友買，咁啊我最多淨係認識嗰啲公仔啊，大概佢中意邊個人物啊？佢喺套嘢嘅劇情入邊負責啲乜嘢嘅啫？但係如果佢問啲深啲嘅問題，我唔識答，咁點算咧？咪又或者係咪就代表我俾佢揀難度咯？即係可能你可能一開始同個店員講話嗱，我係真係幫人買嘅啫，咁所以咧少少我都答到嘅，咁但係即係好似你問佢叫即係你買嗰隻嘢叫咩名，然後有人會答佢查哇黐咁樣，咁嗰好明顯係唔識㗎啦。呢個係真係過分嘅。喂，等陣先，黃牛嘅本身咪就係幫人買咯。咁你同個店員講你幫人買嘅，咁呢件事係咪本身要做再賣翻出去賺差價啊嘛？唔係咁，你可以即係答得好啲嘅，唔會同人講你幫人買，你可以答詳盡啲。我幫我女朋友買嘅咁樣噶嘛。咁你唔至於係咯咁樣咯。到時候呢招個個都係咁噶啦。咪如果你個黃牛本身都係中粉，你本身都真係答到第3架車幾多 CC 嘅，咁我推你唔漲啊！唔係，台主嘅意思係即係就算佢同佢講咗我幫我女朋友買，咁佢都係要答問題，不過簡單啲咁解啫。就係咁咯。即係難易度你可以調教啊嘛。係啊，唔一定其實我都覺得難噶嘛。你問佢一啲 basic 嘅問題，即係 filter 走一啲真係唔拉更過嚟，根本都唔知自己排緊啲咩嘅嗰啲人，都已經算係有啲幫助啦。係其實主要都係呢一類先係真係黃牛黨啫。咁老實講，有啲好熟嘅，即係似卡哇 fans，但係佢又做黃牛，咁你吹佢唔漲㗎？
係啊，但係已經少咗好多，唔係即係你至少篩走咗一大班係假 fans 先啦，即係真 fans 亦都係都要做黃叫牛，你要墮落嘅冇辦法噶嘛。係啦，亦都要真係幫咗一兩個可能真 fans 去用佢即係原本嘅價錢就可以買到佢想要嘅嘢咯。係咯，即係佢係治標，即係佢叫做係真係幫到手咯，唔可以話佢100% 完美嘅，冇辦法㗎啦，有啲嘢。係咯，咁啊係嘅。不過其實如果係咁嘅話，其實黃牛啊，係咪真係一樣十惡不赦嘅嘢咧？我諗緊，因為係頭先所講嘅都係令到嗰件 Chiikawa 嘅公仔由 fans A 去咗 fans B 嘅手上啫，只不過中間佢賺少咗差價咁解。咁咪十惡不赦咯。但係佢服務嘅總人數係不變噶嘛？係嘅，但係就會冇你會即係嗱，suppose fans 我仲要去排隊嘅，即係限量100份，我咁啱排到第101，然之後佢同你講，哦，前面有60個都係黃牛黨嘅人嚟嘅，咁佢哋買完之後咧就佢哋雖然唔係 fans，但係咧會有一啲 fans 係會用啲貴啲嘅價錢，唔需要排隊，唔需要付出時間，唔需要好似你咁樣成個傻仔咁早一日嚟買，咁但係佢哋俾貴少少就買到啦，咁樣喎。聽落去冇乜，咪就係唔同嘅資源付出咯。咁嗰啲 fans 付出，有啲 fans 付出嘅時間，有啲 fans 付出嘅係金錢。但係個商家唔係，其實個商家都未必係想啲人排隊，但係即係黃牛中間賺咗嘅嘢，唔係個商家賺咗，唔係佢獲益噶嘛。你排隊嘅話，可能都會即係多少叫做俾到啲 gimmick啊，或者即係令到多啲人關注件事。但係黃牛唔會噶嘛。黃牛係真係一個突然之間喺中間無本生利衝咗出嚟嘅嘢，然之後同你講哦，我買咗一啲你哋想要嘅 product 啦，你俾貴少少你就可以攞到啦咁樣喎。哦，其實呢樣嘢我以前即係研究嘅時候真係有睇過咯，關於黃牛，即係我有輕輕咁樣睇過咧，就係有好多嘅歌手或者唱片公司啊嗰啲咧，歌手開演唱會有啲飛咪佢個價錢明明可以賣貴少少啦，或者賣貴好多，都有好多人會買，但係佢冇選擇咁樣做，但反而係有啲飛係由黃牛嘅形式流出去嘅。咁佢其實因為呢個黃牛咧，佢都可以製造到一個佢嗰陣時個報道話啦，佢都可以製造一個搶手嘅現象啊！即係哇，你睇下佢啲飛兩分鐘之內就賣晒咯喎，咁樣咁就可以令到個歌手嘅個人形象好似好搶手、好 hit 咁樣嘅。有啲咩飢餓有啲燒嘛？以前嗰啲搶小米手機嗰啲都係咁噶啦。係啊，如果唔係話佢，例如話佢要賺到盡嘅，張飛可能賣貴少少，但係你賣3-4日先賣得出嘅，咁咪變咗啲人話：哦，呢個歌手係咪過氣啦？啲飛做咩咁耐都賣唔晒嘅咁樣？即係佢其實佢都有呢一種嘅營銷嘅考量咯。咁所以佢其實營咗一種即係個 product 或者張飛又貴，但係同時又好快就斷貨呢一種感覺。係啊，就好搶手，好熱銷咯。你唔買就冇噶啦，咁啲人冇時間諗。哦，係啊，即但係咪係真係要黃牛先可以填補到呢個空缺咧？即係會有冇啲乜嘢即係資料調查啊？話咩？即係如果冇黃牛，係真係會賣唔晒啲飛㗎。因為老實講，你賣唔晒啲飛嘅話，就算有黃牛出手，都係黃牛自己炒窿嘅啫嘛。即係啲飛都係會滯銷㗎嘛。係啊，嗰啲佢咪嗰班黃牛會唔會係間唱片公司，又或者係即係間個 seller 佢哋自己揾翻嚟嘅先？唔排除噶嘛。內部嗰啲 VIP 飛啊嘛。係咯，即係某可能佢哋啲保險公司唔知係佢哋自己人嚟嘅喎，佢揾翻嚟係特登做出咁嘅形狀出嚟，係令到你哋覺得其實佢好似好好賣咁。咁然後一嚟佢可以其實限制自己演唱會某啲 section 佢唔賣嘅，嗰啲 VIP 飛我哋唔賣嘅。二嚟就係佢可以自己請班黃牛翻嚟去做個勢，咁然後班黃牛再出去 redistribute 佢，咁然後就會變咗係官方定價呢個，但實際上你買到係好似個 auction 咁咯，即係你一定要鋪黃牛，你價高者得，你先買得到嘅咁樣，咁就會變咗係可能其實最後嗰個黃牛根本就係唱片公司自己啲人，主辦方自己啲人，咁然後佢乘機其實所有黃牛嗰嚿錢都係佢自己食翻嘅。
嗱，雖然陰謀論有少少啊，呢個講都唔一定陰謀論嘅，因為佢有啲內部飛噶嘛，即係佢有啲贊助商噶嘛，咁通常贊助商佢都會留嗰啲 VIP 位俾佢噶嘛，即係某幾間嗰啲保險公司咧，咪次次大嘅演唱會都見到佢走出嚟，然之後就話我有飛喎咁樣嘅，咁其實呢啲都係啲商業操作嚟咯，我覺得，即係佢都係以個贊助嘅價錢賣咗最靚嘅嗰啲位俾某一啲公司啫。係㗎，係啊，咁跟住嗰啲飛咪再用黃牛嘅形式流出市場咯。不過講翻阿木嗰個問題咧，咁我覺得其實係佢嗱以演唱會嚟計啦，咁可能佢個歌手真係會攰，咁佢冇辦法開到太多場，同埋有啲期，咁所以可能其實有冇黃牛佢都 eventually 都會賣得出咯。但係其實間公司絕對係可以將個價錢提高到佢同黃牛市場差唔多嘅水平，令到啲人佢嘅獲利係會多啲咯，但係佢都冇選擇做，我估都應該有商業考量。有冇一般其實話黃牛價大概係炒貴咗幾多倍㗎？好難講啩，睇人咯。通常啲歌手嚇，唔係你係真係睇佢個點樣講咧？你係真係睇佢量夠唔夠多，滿唔滿足到幾多人？即係譬如話你增多足少嘅，可能有100萬人想睇，但係你淨係開一場，咁咪會炒到好貴咯。唔炒到天價啦！係啊，係啊好難一概而論嘅個價錢。咁我追開嗰啲通常都有個公價嘅，即係張敬軒嗰啲咪炒貴2成至5成咯，周杰倫嗰啲咪幾千蚊到1萬蚊一張咁，即係佢啲客戶群基本上都係固定噶嘛。咁呢啲我覺得你有冇真係幫襯過黃牛？你買唔到飛，你都冇得揀噶啦。唔係咯，飛我唔睇咯。咪咯，你我真係會不嬲都唔喎。睇噶啦，台主，你講翻你嗰套唔睇演唱會嘅理論出嚟先。唔係咁演唱會呢樣嘢，咁真係食氣氛嘅啫嘛。如果你真係聽音樂嘅話，做咩特登去演唱會度聽啫？有做咩去旅行仲好？咁你做咩去旅行啫？你睇上網睇相咪得咯，跟住你對住個 mon 自己影一張，扮自己影得咯。咁 AI 人哋 Jane 影得都得唔夠靚，我影得靚啲嘛，我可以話。我懷疑啊，你又啱，我可以你想靚啲嘛，影得勁。呢個又駁你唔到。係咯。台主影相係靚嘅，好同大家宣傳翻。我有個 IG 得閒可以 page 揾佢。係 at 就係以下呢一個嘅網址啦，我哋會喺封面嗰度出翻出嚟嘅。唔會咯，陣間俾人知我係邊個唔知啊。呢度唔係一個好地方咯。點解啊？咁你講？咪咯，你又講，你又我哋自己係咯，喂，我哋啲觀眾，你當佢哋係咩啊？我有，咩意思啊代表我喺度爆出去噶嘛，兩件事嚟噶嘛。咁可能有緣分，你真係揾到咧。哦，都係嘅，都係。我哋好講緣分㗎嘛。我會加翻落去。邊個入嚟聽嗰一兩個，其實都係緣分嚟嘅啫嘛。好扯遠咗，我哋講翻黃牛先啦。係啊，咁所以我就唔買咯。好似唔買咯，杯個黃牛，因為我唔買啊。我都唔會買黃牛啊，我接受唔到呢樣嘢㗎。但係如果真係要我哋講啲其他啦。如果真係要處理黃牛嘅話，其實就我哋自己，即係話我哋消費者呢邊可以做到嘅，其實就真係唔多嘅，即係唔係話每一個都可以，即係可以割愛壯士斷臂，我唔去就唔去，咁咪唔係真係個個做到噶嘛。咁所以其實主辦方嗰邊可以做到嘅，可能即係可以操作嘅空間點都係大啲嘅。其實同埋而家黃牛都唔淨係啲娛樂節目，有好多日用品啊，或者係啲商品都有咯，甚至乎以前疫情嘅時候，連口罩都有黃牛噶嘛。咁嗰啲其實我哋係難避開啲嘅。係咯，即係會有啲人去街市要嗰度掃晒啲鹽咁樣，係啊。你焗住要食，咁冇辦法嘅喎，即係硬食，即係咁樣俾人炒高咗咁樣。係啊，咁嗰啲大家又點睇咧？如果係真係講必需品嘅話，咁真係冇計嘅喎。諗下即係有口罩咁樣嗰啲。係啊，最叻就搶鹽搶口罩噶嘛，香港。唔係應該咁樣講話即係譬如鹽嗰次咁啦，我覺得係大家會搶咗自己唔需要嘅量，所以先會令到佢變是係變咗炒高咗。咁所以其實係理唔理性嗰樣嘢係好大影響咯。即係如果成個市場都唔理性嘅話，咁其實就
好難話自己可以獨善其身嘅。咁咯。咁口罩呢樣嘢咧，口罩如果講緊真係香港成個地方嘅供給唔夠，有人專登因為呢件事而聞到個商機，就將啲嘢炒到好貴咧。有嘅，一定有。真係冇辦法喎，你唔通唔戴咩？係啊，冇俾係啊。呢個冇得唔戴啊！你淨可以話佢唔道德，但係你都要含淚俾貴一倍買口罩。又唔一定，你可以問其實政府攞個阿婆底褲嘅，重複用噶嘛。話，你講乜嘢？講乜嘢啊？唔代表我哋啊。係咯，哇！嗰個口罩不知幾有型啊！口罩係唔係，不過係有型嘅講翻就係，但係其實咁嗰個時期有黃牛嘅存在，起碼會唔會覺得係起碼確保到你肯俾貴嘅時候，你都仲可以戴個口罩出街咧？即會唔會咁樣睇？因為佢其實佢本身個根本嘅問題就係佢口罩生產唔夠，全部人用啊嘛。咁如果真係冇黃牛，可能實名制，我每人就係配給3個噶啦。咁你一係就出7日，你要翻工翻5日工嘅，咁你日重用3個啦咁樣。定係話其實有黃牛喺度，你俾過1倍2倍，不過起碼可以確保到有需要嘅人或者俾錢嘅人係用到佢需要用嘅量。我諗如果真係講緊必需品呢樣嘢，咁或者政府係有一定嘅即係角色要做咯。即係呢啲時候，可能佢真係要好似派飯票咁樣，佢收晒全香港嘅口罩，然之後再配給咁樣噶啦。我覺得非常時間係要呢啲方法先可以杜絕到呢樣嘢咯。尤其是如果佢真係派到免費咁樣派嘅話，你啲黃牛點會炒得起啊？係啊，大家都可以免費攞嘅時候，點解仲要俾錢？係啊，大家都係免費攞一個咯，但係除非佢係，但係真係好取決於實際上佢做唔做到呢個量咯。係咪真係有啲人真係要冇咯？咁就會變咗係個 competition 究竟係俾錢啊，定係用其他方法去排隊啊、嘥時間啊，定係點樣呢？咁樣咁其實就會變咗係其實要考慮嘅點都係你究竟想用咩方法去分配咯？你係用錢去分配啊，定係用人嘅時間睇邊個需要啲，定係點樣呢？你又點樣去判斷點樣即係分配方法係啱定唔啱呢？係咪真係到有需要嘅人手上呢？呢啲好麻煩嘅，我覺得好多嘢。到底係咪真係派俾每一個人公平啊？定係真係派俾啲有需要嘅人先叫公平？呢個我諗，如果真係講起日用品配給上嘅話，呢個都係一個要考慮嘅地方。係咯，甚至仲係個個都話自己有需要嘅，邊個先係真正有需要嘅？呢個又要諗啦。係咯，你判斷唔到㗎。我對一個喺街邊喺垃圾房做嘢嘅阿姐需要多啲，定係平時係一個喺中環翻工嘅打工仔需要多啲？判斷唔到啊！呢啲判斷唔到㗎。所以其實歸根究底，最簡單方法咩？你起咗幾間廠，整咗走咯。係啊，提高個生產即係 supply 個方向，咁 match 翻個 demand，咁咪 equilibrium 咯。咁所以如果放翻係啦，咁所以如果放翻喺呢啲商品上嘅話，其實係咪應該叫佢唔好搞咁多限定啊？即係好地地搞咩限定商品，攞嚟做長住咪算咯，咁樣就啱啊。限定係做細啫，即係呢個係市場學嘅吸引力法則嗰啲嘢嚟噶嘛。即係你做個細出嚟係個 campaign 嚟嘅，係真係會影響到大家為嗰個樣而瘋狂咁樣噶嘛。咁所以你又好難嗌人做限量噶嘛。你 Hermes 一人一個嘅時候就變環保袋㗎啦。係咯，甚至係佢限量，然後特登揾啲人翻嚟炒添，咁咪可以做個細大啲咯。係真係炒得起㗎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如果佢係作為一個市場營銷手法嘅話，咁其實你控制唔到嘅。無可厚非，一定要。無可厚非，一定係咁玩嘅。但係佢唯一就係諗自己嘅方法去處理黃牛呢一樣嘢。係啦，即係佢自己做埋黃牛啊，定係佢搞掂黃牛咧？咁呢個係就係廠家自己諗辦法啦，咁樣咯。係啦，咁啊，希望將來有時候黃牛都唔一定係全部都係壞事咧，同埋都係小心啲用。繼續。咩？我哋嚴選10大黃牛10個好處，你都未？咁佢都係資源分配啫，佢起碼可以確保到你真係
你話有需要啫，咁你肯付出嘅話，咁你肯付出嘅呢個維度嚟睇，佢確保都有肯付出嘅人會攞到佢想要嘅資源咯。你講緊嘅咁但官方嘅黃牛係即係 demand 係分開 willing 同 able 噶嘛，佢 willing 啫，佢唔 able 嗰啲點算啊？你咪 discriminate 咗佢哋咯。你咁樣講嘅，咁佢唔 able 啊，反省下自己啦。咁我想噶嘛，台主你咪錄緊嘅台主，錄緊㗎，錄緊㗎，你講到自己好似係呢個啊真係㗎官方啊，冇咪剪咗佢咯，你唔中意咪冇所謂啫。唔係但係冇計嘅喎，咁即係好似話入大學咁樣，咁個個都想入 Hong Kong U 㗎啦，咁 Hong Kong U 嘅名額就係得咁多，就係得咁多。咁佢嗰個咁你而家個佢唔問題會要你俾錢買位噶嘛，你真係如果你而家考入去我嘅話，憑實力嘅，即係大家努力你考試都係你考試都一把尺啫，咁你俾錢都係另一把尺啫。你先到先得，其實你都係叫啲人話你用多啲時間嚟換我呢件嘢啫嘛。係啦，咁所以就變翻嗰個問題就係你究竟想用咩方法去 distribute 佢咯？你想用時間即係排隊嘅時間，定係想用金錢咯？呢個係廠家要考慮嘅問題咯。但係你而家直頭係用一個唔係官方認可嘅玩法去夾硬加大我嗰個入去嘅門檻喎。就係講緊可能其實官方係認可咗咧，有啲人可能有啲官方係特登做出嚟噶嘛。其實如果咁睇嘅話，咁因為黃牛都係 black market 嘅其中一種嚟嘅啫嘛。咁你本身話你呢場演唱會你產生出嚟嘅票嘅總價係可能5000萬嘅咁樣，但係有黃牛之後，其實你個票嘅總價變咗8000萬喎，只不過有3000萬係另一批人食咗，咁佢經濟效益係咪大咗咧？都好難講㗎。有啲我知有啲人係真係靠黃牛或者走私，養家活兒㗎嘛。係都係咁有啲人都靠偷嘢養家活兒嘅，我覺得唔可以咁樣講喎。咁佢黃牛而家犯唔犯法㗎喺香港？而家好似唔犯法，唔犯法嘅。屌，政府又默認，我記得有啲地方係犯法㗎，咁嗰啲地方就可能盡量唔好咯。我哋唔鼓吹犯法。佢都係個經濟活動嚟嘅，佢都係個經濟活動嚟㗎嘛。但係轉賣呢樣嘢係咯，的確係佢有係一個 production 嚟嘅，你都可以話係。佢都的確係一個經濟活動嚟嘅，你都增長到 GDP 嘅。咁但係我覺得黃牛本質同炒股冇乜分別。炒股係冇 production 嘅，但係已經就係我角度。黃牛有冇㗎？黃牛佢轉賣嗰個行為係真係有 value add 喺度噶嘛？哦，有 value add 添。哦。香港 GDP 有幾多 percent？係黃牛牛 value 由你個官方個定價變咗，即係 add 咗去佢最後賣出嗰個價錢咯。你轉一轉呢下手係 add 咗好多。係啦，佢計你個 service 咯，係一個 service 嚟嘅。係啊，你係計到落 GDP 嘅喎，佢計到落咩呢一日嘅呢個，即係佢真係個經濟活動嚟。係啊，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即係官方黃牛呢件事會令到你會令到成件事唔好睇先？佢如果出面你哋即係同意話咩有黃牛出現會令到大家嗰個好似嗰個 market 需求再大啲，所以對件事真係完全好咁樣。但係對個社會嚟講，會唔會有啲咩唔好先？即係大家即係如果推崇黃牛，大家都覺得黃牛冇問題嘅話，咁會唔會即係多咗人去加入黃牛呢個行列先？唔係黃牛其實梗係有問題嘅，就係因為佢而家個問題就係在於佢令到個有經濟學啲講啦，佢令到個 market 唔喺個 equilibrium 度嘛，唔係而家 market 本身唔喺 equilibrium 度，然後佢夾硬推咗上一個好離譜嘅價錢度咁樣，咁所以呢件事係唔好㗎。唔係喎，喂台主，經濟學嘅角度，黃牛係一件好事嚟嘅喎。佢唔係佢推翻上 equilibrium 係會有 waste 嘅喎。係啊，推翻上有黃牛係 equilibrium 咯。嗰個 benefit 喎。但係佢係 create 咗一個點樣講咧？佢係將一個原本短缺緊嘅嘢，佢用提高價格嘅方法去 raise 翻佢上去一個
equilibrium 嗰個位啊嘛。但係其實佢同時係 create 緊一啲 externalities 噶嘛。black market 佢個 benefit 應該大過 externality 嘅，咁所以因為佢係係 create 咗 economic value 噶嘛。係不過我覺得係咁嘅，唔係我覺得黃牛其實佢最間接會影響到嘅嘢，第一係真係會 discourage 咗啲 fans 嘅，因為你一次買唔到、兩次買唔到、三次買唔到嘅時候，你慢慢就可能覺得嗰樣嘢冇咁容易接觸到嘅時候，可能就真係會少咗呢方面嘅熱情咯。唔係，我覺得以社會嚟講啊，唔好經濟啦。咁其實社會嚟講，黃牛係一件壞事嚟嘅。我覺得令到好多真係想買嘅人係即係講錢係一個傷感情嘅事嚟㗎嘛，會令到好多明明我係真心想支持，但我真係冇錢啊荷包。咁你話我點啫？咁就令到佢夾硬冇得支持喎。咁會令到情緒價值上面係唔好嘅，我覺得。咁咯，即係就算官方係想以黃牛呢個方法去推高個價，令到自己賺多少少，我始終都係覺得呢種感覺好唔舒服。即係你加價咪加價咯，你喺個明面度同人講加價，但係你靠黃牛要我即係好似背地裏要加多幾嚿水先攞到我想要嘅嘢，呢個我會覺得唔舒服咯。係啊，個心理問題咯。咁所以你唯一可以做咪你想搶平飛，你咪早啲去咯。唯有係咁咯，咁就會變咗件事係你用你時間去換翻平價錢啦，定係你寧願俾個貴嘅價錢去攞嗰樣嘢咯，就變咗係你想買嗰個人嘅取捨咯。係啊，同埋用時間買都唔一定買到。如果係抽嗰啲 system 嘅話，唉，唏噓，黃牛呢樣嘢真係好唏噓。